中醫健康日。哇！真係，我覺得呢、這個中醫健康日咧，嗰首Jingle 咧就好有呢、這個。黄飞鸿咁啊，即系一班人喺个沙滩嗰度。因为我见到阿蔡医师好有正气，嗰、那个气场好健康，放埋嚟，即系我有少少啲邪气湿气，本来唔舒服走晒。我而家直情有感觉好咗好多，舒服咗。有咁嘅事？系蔡医师，你系咪即系你有练气功？有气场嘅，我觉得你有气场、啊。唔關事嘅，我覺得人與人咧係即係互相影響，一定有嘅，冇錯，係咪啊？咁如果即係我大家好耐冇見到我嘛，咁、啊、所以一見到我嘅時候咧、啊，大家心裡面有一種嗰啲能量分泌咗出嚟啦、啊啊。我覺得真係唔同咗，個人好似有能量喎、啊，有能量，有能量。我仲話仲黐一招打半膊頭過咗氣俾我，我真係冇咁 high 嘅，見到我精神咗好多。精神今日咧，我哋中醫健康日咧，請嚟蔡子銘註冊中醫師嘅。蔡医师啊，今日我哋讲嘅呢个话题咧、大家都好有迷思嘅，因为成日啲中医师都好中意讲咧，你湿气好重，系你好湿啊咁样，咁、但系咧呢样嘢咧，你又觉得系咪一个病嚟咧？又好似唔系病，湿气重啫咁，咁又点样咧？即系大家唔明嗰个湿气重嗰个概念系点啊？其实咧，我哋先从一啲好基本嘅嘢讲起啦、即系如果一个人觉得湿重，即系首先我哋先讲自身个感觉，你哋会觉得有啲乜嘢唔舒服啊？如果一个人湿好重，好论尽咁，我觉得重啦，立即即系你好似游完水喺个水里面上嚟嘅时候咧，湿跟住就重啊，重就攰啊，即系都哎呀，终于我唔知呢轮咧就攰赖赖咁，好似冇乜精神。系啊，你湿重啊嘛，就系咁啊。系冇错，其实中医咧就真系好似阿超人咁讲咧，我哋所想嗰啲嘢咧，思考嗰啲嘢好形象化，好具体嘅。譬如我哋成日中医师咧会讲你好热啊，话热气啊，话你火好重啊，哇你个人咁燥嘅咁样。嗱呢啲燥啊、热啊、火嗰啲咧，全部都系一啲阳性嘢嚟嘅。咁调翻转头嚟睇啊，你个人咁虚嘅，哇咁湿嘅，咁寒嘅，呢啲系偏于阴性少少嘅嘢，个能量上面咧系低啲嘅嘢嚟嘅。咁所以湿咧，其实就好似超人所讲，我哋就想象一滩水。一滩水，但系呢滩水咧，佢唔系话啊，我哋见到嗰啲水蒸气咁样好轻嘅，亦都唔系话啊，我哋见到哇升到去上面嗰种云嗰种水嚟嘅、而系咧喺地下里面一潭死水咁样嘅污糟水嚟嘅、真系我见到唔安乐后巷嗰啲积水咁样。唔好咁讲啦，我好似正直就系呢个状态。你而家就系咁样啊？哎呀，系咪意思？头先同我摆完脉之后，我系咪就系呢个状态啊？你总体嚟讲，全个身体咧以湿为主，但系每一个人咧，佢嘅湿有唔同原因嘅。我哋阵间每一齐去讲啦，但系譬如以阿 Ada 你讲嘅话咧，佢个湿嘅原因系中气唔够，可能即系最近可能攰得滞，或者咧即系耗气太多，所以导致到咧个中间嘅气唔够而有湿呢个问题。哦，明白。咁但系我哋想象咧就系、是、啊湿系啲咩咧？就好似有滩水好重好滞嘅啊，流咗喺我哋嘅身体，系一种病理性嘅水液嚟嘅。咁呢种病理性嘅水液，即系话我哋全身上下所有嘅液体，无论我哋睇到嘅、掠到出嚟嘅，或者睇唔到嘅、掠唔到出嚟嘅，都可以叫做湿嚟嘅。佢哋掠到出嚟嘅叫痰啦，系咪啊？啱啱阿 Ada 都话自己有啲痰啦，感觉都如果飙到出嚟，一味个汗咧咁。如果飙到出嚟，即系我哋俾个形俾我哋见到啫。但有阵时喺入边嗰个湿咧，大家见唔到嘅湿啊，其实佢都系有湿嘅。譬如咧，我觉得我哋今日咧俾大家咁多位听众，即系有啲方法可以自我诊断。最常见嘅湿嘅表现其实有三种，大家可以即系自我去诊断一下。记住啦，大家睇下自己有冇呢个湿嘅问题。第一，大家朝早起身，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嘅嘢系啲咩啊？擘开眼，除咗擘开眼之外，去厕所，去厕所啦，系咪啊？排一排水先，系啦，即系先去洗手一下啦，系咪啊？梳洗一下，梳洗嘅时候我哋会照镜啦。其实最适合咧，即系睇自己个湿嘅嗰个浓度多唔多，哇，犀唔犀利咧？先睇下自己条脷，先睇下自己条脷。所以我哋咧今日日常起居里面第一件事，阿家都一样。即係除咗我哋刷牙洗面之外，加多一樣睇下自己條脷，伸條脷出嚟咧，輕鬆嘅放鬆咁樣伸條脷出嚟，輕輕咁樣伸出嚟就得啦。如果唔係咧，你好緊張，嗱，譬如我而家好緊咁樣伸俾 Ada 睇。你就會發覺哇，好緊啊，成嚿肌肉同埋個顏色比較深啲。但如果慢慢伸出嚟咧。就唔同咗嘅，大家可以翻去試下。咁伸咗條脷出嚟，睇下條脷嘅脷胎係咪啊？
系睇脷胎，同时亦都可以睇下颜色。其实就系六个字嘅口诀啫，就系淡红舌、薄白胎、淡红色嘅舌头就靓啦，薄薄地、白白地嘅胎，你咪就系咁咯。系啦，我接近系呢种啦，就靓，冇事啦。医师有练过噶嘛呢下嘢？系啊，佢为俾大家睇佢琴晚已经练噶啦，系咪有乜练噶？其实系淡红舌、脷白。嗱，呢个系一个最比较正常嘅胎啦。嗱，所以我哋可以咁样讲，一切离开咗呢一个正常嘅嘢咧，都可以叫唔正常嘅。嗯，即系譬如哇，你一日发现自己个舌头哇颜色咁红嘅，或者哇咁淡嘅冇乜颜色嘅咁样，可以知道自己个气血系多定少啊？哦。偏少一啲，即系话越白就气血唔够啦，气血唔够系啦，咪湿啦。白咧只可以讲气血唔够，气血唔够系咪湿咧？我哋要睇两样嘢嘅。嗱，有啲人佢嘅舌头咧，因为湿比较重，佢条脷咧甚至会胀大，胀大嘅时候咧会顶住个牙齿。有啲人有牙齿印咧，即系条脷度有牙齿印，唔知大家见过未？可能大家翻屋企照一照，有牙齿印，自己咬自己啊嘛，我有时咬唔自己，系条脷真系胀大咗，成个边上面都有牙齿，压咗喺度，有啊，我有时有热气嗰阵时咪会。譬如大家如果真系想知，可以睇下啲歌唱家嗰啲美声嘅歌唱家唱歌嘅时候会睇到佢条脷嘅，不妨留意一下。嗱，第一样咧就系条舌头咧比较。半大少少，甚至顶胀到佢有牙齿印，呢个系湿嘅表现。第二个表现咧就系个胎，我哋啱话正常系咩胎？薄白胎，薄薄地、白白地一层够啦。而唔正常嘅湿比较重嘅就系厚嘅胎。个胎咧甚至性质啊厚到一个地步咧比较腻嘅。腻嘅意思就好似滑潺潺啊，话跟住上面冚咗一层嘢咁样，即系污糟嘅感觉，即系白色咁，系白色嘅，但系就好厚嘅白色。啱啊，桂林讲得啱，就系好似青苔咁样，就系一层比较厚腻滑呢种胎咧，就系湿比较重。呢个系第一，大家可以喺起居上面咧，阿伊达都一路喺度中咗，睇睇个电话。我睇紧个，系啦，自己影下自己条脷，一朝头早伸条脷出嚟望望先，就可以睇下啊，我湿究竟重唔重咧？咁样。第二样嘢好重要嘅就系，其实同大家瞓醒嗰个状态都重要嘅。瞓醒嗰个状态，譬如你明明已经瞓咗好长时间。或者可能啊，冇理由啊，呢几日都定时入睡啊，点解我起身仲会系攰嘅咧？咁样，即系正常应该系精力充沛噶嘛，系咪？尤其是我哋而家呢一种天气咧，春天系咪啊？咁个潮湿嗰个感觉好重，系啊，话个湿度又比较高嘅时候咧，我哋个人就更加容易感受到天气带俾我哋嘅湿。如果我哋身体本身都有湿嘅话咧，就更加容易有咁嘅表现。咁所以朝头早起身，查下即系 check 下自己，究竟会唔会系真系瞓到好够噶啦？但系个人依然系好攰，而且唔单止系持续一日，可能话呢一段时期都系咁样嘅。咁呢个咧可能系一个湿嘅表现。明白。第三样系啲咩咧？第三样我哋就要睇一个人佢个大小便。大小便，我哋睇大便好啦，小便比较难睇。大便咧，其实以前喺中医嘅古籍上面咧，我哋有一个比较文雅啲嘅字俾佢嘅，我哋叫更衣，即系沐浴更衣嗰个更衣。所以古代嘅医生问你啊，你大便点啊？就唔系问啊，你大便点样咁样。咁如果你古代你同一个女士讲，喂，大便点啊？咁样，好似会比较怕丑啲咁样，文雅啲就话哦。你更衣了没有？你换咗衫未啊？咁样你更衣咗未？即系问你有冇大便？有冇大便？系啦，咁所以中医其实好文雅，不过而家都系照问你大便点啦。点解？佢以为换咗衫，下次问我穿个衣未？佢以为你着件衫唔得睇添嘛？系啦，你换咗衫，你更衣即系换衫，你有件衫唔靓，新买嘅，新买嘅咁啊？唔通你成日都话你大便好似好核突咁噶嘛？更衣美容要普通话讲，美容普通话嘅，几文雅。咁所以美容，所以咧，你今日咧去睇自己更衣嘅状况嘅时候咧，你就要睇自己啊，嗰个更衣嗰个落出嚟嗰件衫啊，究竟系咪？湿湿地、黏黏地嘅感觉，哦，即系讲紧嗰个粪便嗰个嘅嗰个质地啊，究竟系点样样？正常嚟讲应该系干身嘅一条香蕉咁样啦，系咪啊？咁偶尔烂一次或者偶尔比较干一次冇问题，但系如果长期都处于同我哋正常唔同嘅，
咁就叫有問題啦。明白。而我哋今日講嘅濕咧，就係黏啦，或者甚至黐住個馬桶啦。咁呢個咧，亦都係一種濕嘅表現。如果即係睇三，即係睇三樣嘢咧，睇脷咧，睇更衣咧，同埋睇朝頭早起身你個人攰唔攰，身體嘅狀態點，自己感受點。中曬，咁中曬之後咁而家點？中曬之後又點咧？其實大家又唔使太擔心，因為咧嗱，一般嚟講，如果一個比較正常嘅人啦，佢一個好普通有嘅濕，即係譬如假設一個真係經常運動嘅人，佢都絕對有機會因為身體某一啲嘅狀況喺短期內覺得個人比較攰一啲，可能會有我哋以上講嘅呢三種狀況。但係呢個時候我哋中醫就叫哇，佢剛剛開始發病，剛剛有啲啲問題。呢個時候咧，嗰個濕嘅位置仍然係好淺，未去到好深入嘅。如果形象化啲嚟講，就好似係呢一灘死水，呢一灘水嚇，佢並冇去到身體好深層，或者呢灘水咧並冇去到好污糟嘅程度，係咁樣嘅。咁所以呢個濕咧，其實我哋可以稱呼佢做表嘅濕，一個好淺表位置嘅濕。通常一個淺表位置嘅濕咧，其實不外乎係兩個途徑可以去嘅啫。第一個途徑就係發汗出汗，第二個途徑咧就係我哋大小便去咗佢咁樣，咁嗱發汗嘅發汗容易啲啦。我記得朋友就係去焗下桑拿啦，得唔得啊？焗咗汗。嗱，焗桑拿咧就要小心啲啦。嗱，你要留意一下自己係咪真係比較虛嘅人。有啲人咧，佢係大汗出完之後咧，啊嗰一下好舒服，第二日個人覺得好攰嘅，因為中醫覺得汗呢樣嘢都係我哋身體裡面一啲正常嘅物質嚟嘅。如果有陣時咧發汗過度咧，個人就入邊就虛咗啦。即係你將自己身體裡面嘅能量，哇，全部谷曬出嚟要發汗，咁其實咧對身體某程度上咧有一啲損耗。正常人嚟講 OK， 但如果有啲比較虛嘅人咧，呢個就要小心啦。所以唔係人人都可以焗桑拿。如果係濕咧，如果係濕，真係一種少少嘅濕咧，其實我哋微微發汗就得。已經夠啦，係啦，微微發汗，即係跑下步都得。跑下步啦，慢跑啦。如果對於一啲年長嘅人士嚟講，慢跑其實都足夠。微微出少少汗。如果夾硬揾棉胎焗一焗咧？今日好要咁要真係幾熱，同埋咧你要係維持比較長時間焗汗喎。你只能夾硬，你只能夾硬。因為咧佢跑唔到啊嘛，咁跑唔到啦，又唔做運動啦，唯有就夾硬焗焗佢啦，即係咁焗出汗啫。焗完出汗之後，我哋又要小心一樣嘢，就係大家會唔會走翻入去冷氣房度？哦，即係如果啊，你焗完出汗。剛剛個身上面咧啊，啲濕走咗出嚟啦，啊，擴張曬啦，係啦，咁突然之間你又去到冷氣房度啊，或者哇飲杯凍水先咁樣，咁跟住咧成個身就亂咗啦，佢唔知道應該啊啲汗係出嚟好啊定收翻入去好啦，咁個身體反而出咗問題，所以我哋微微出汗，好似慢跑啊散步咁樣，出大概十零分鐘至廿分鐘嘅汗，已經有助我哋驅濕啦。就同有啲人咧，佢哋中意話啊食辣嘢可唔可以驅濕啊？意思其實同理咯，有啲人食辣嘢佢就出汗噶嘛。所以呢種辣嘅呢個狀態就係將我哋個汗哇發出嚟，少少出汗啊，食一路食嘢一路慢慢出啲汗，對個身體個驅濕啊嗰個狀況咁打邊爐都得喎，其實。打邊爐都可以，睇你食乜嘢啦，但係即係燒嘢食啊，韓國燒烤啊，打邊爐嗰啲係咪？個環境熱啊，喂，去濕先，做曬所有嘢。我想用啲易啲嘅方法，等啲聽眾覺得，因為我都可以明白。喂，蔡醫師，我想問下啦，即係市面上咧有陣時行嗰啲涼茶鋪，喂，去濕茶好容易買到啊，嗬，即係怎啊整一樽啦咁樣。其實咁樣又得唔得咧？嗱，好似講到去濕茶咧，通常都係個成分係中藥嚟噶嘛。係啊，係啊，係啊。其實中藥裡面咧，我哋就要講有啲人咧，佢個濕比較留得時間耐，重咗啦。即係深入一層啦。呢個時候佢係一種屬於唔係表嘅濕啦，佢係裏濕、內濕嚟嘅。咁呢種點算好咧？其實我哋咧將個人體大體分開做兩 part 啦。係。呢個兩 part 咧就係由我哋嘅雞心以上同埋雞心以下。雞心以上我哋叫上方嘅濕，雞心以下我哋叫下方嘅濕啦。上方嘅濕咧，可能頭面會比較困重一啲，可能經常咧話間唔中都有啲痰棘住咗喺喉嚨度嘅。呢個係咪胸隔以上啊？即係個雞心位以上。咁呢啲我哋叫上方嘅濕。咁通常我哋中醫咧有一味藥係比較好一啲嘅，呢一味藥叫做茯苓。
茯苓嗱，我哋廣東人可能會有一種藥材咧，我哋叫土茯苓，大家可能大家經常呢種呢兩種係唔同嘅。哦，爭個字係啦，土茯苓咧反而係去下身嘅濕嘅，但係茯苓呢一味藥咧喺藥房好容易買到，亦都價錢真係唔貴嘅，白白地咁樣嘅。哦，咁我哋用佢嚟煲湯去到去濕嘅話咧，有比較好嘅作用。龜苓膏咪用茯苓土茯苓啊，龟苓膏个苓，呢个应该系用土茯苓，土茯苓又啱系土茯苓，所以佢哋清热嗰个力度比较大啲，系啦。咁我哋要留意，我哋要用嘅系茯苓，茯苓先系去上身嘅湿。咁我哋如果真系发现啱有嗰啲头面部嘅状况啊，喉咙嘅状况，去上身嘅湿用茯苓，茯苓唔系土茯苓。咁而下身嘅湿啦，即系胸膈以下，譬如个肚脐眼以下，觉得。哇！個肚成日脹脹地啊，哇！搞搞下有啲水嘅聲啊，或者只腳啊長期比較重啲啊、滯啲啊，覺得可能有微微少少嘅水腫啊。呢一種情況底下咧，我哋要去嘅就係下身嘅濕。咁你諗下下身嘅濕咧，係我哋有一種藥物，亦都係經常好常見嘅。呢種藥物叫做薏米，喺中醫咧叫薏苡仁。我哋俾个正名佢叫薏苡仁，不过我哋以下就叫翻做薏米啦。通常我哋煲嘅时候咧，即系中医师成日叫大家话啊，你生熟薏米一齐去煲，因为生薏米咧佢去湿嘅力度强，但系佢相对嚟讲咧偏凉一啲。咁我哋如果一般人去到饮用，梗系一半嘅生啊有驱湿嘅力度，一半熟嘅啊令到佢冇咁凉会好啲，即系将某啲薏米炒熟咗啊一样一半咁咪。足夠咯咁樣，所以大家去運用嘅時候，茯苓去上身嘅濕，呢、這個薏米去下身嘅濕，不過咧就要生熟薏米。係咁呢種生熟薏米加埋茯苓一齊煲，咪上下都搞掂咯，係咪㗎？都可以試下，因為呢兩種嘅藥材咧，其實都係比較平和。即係佢都可以夾嘅，大家可以夾嘅，唔使搞兩，唔使搞兩次啊嘛。如果真係咁樣煲嘅時候，可以咁樣煲。但如果咧有啲人咧，佢係兼夾中間有啲氣虛嘅。譬如本身個人真係唔係好夠氣啊，行兩步路覺得哇，成個人冇氣冇力啊，面色比較白啲啊，呢一種人咧可能需要另外一種嘅去濕嘅狀態，叫補氣驅濕，要補翻個中氣，好似 Ada 嗰種就有啲係嘅，啱把你個脈嚇，把咗脈我哋知道。咁呢種補中氣去濕咧，有一味藥又係非常之好嘅，叫做山藥，山藥淮山。或者我哋叫淮山，係啦、哦，就係、是、淮山，係啦。咁啊，淮山通常有兩種，一種咧就藥用，一種就食用。咁一種係粉啲嘅，一種係爽啲嘅。其實兩種都得、哦，其實兩種都得，大家可以自己去運用啦。咁樣係啦。咁啊，醫師會唔會有一種濕咧？話入咗啲臟腑嘅？哦，入咗肝啊，困住咗咁樣嘅，冇錯嘅。但系咧，我哋已經將大概所有嘅嗰種濕嘅形態咧講曬俾大家聽。一般情況底下，可以試下運用我哋剛剛講到呢啲方法。如果真係搞唔掂，點樣做啊？揾醫師睇睇咯。所以一定咧有少表面濕嘅時候咧，表面濕嘅時候就自己睇下你啊，睇下啲份更衣啊，睇下精神狀態。一早用啲茯苓濕。去咗十先啦，耶！好，咁今日咧唔该晒咧，就系蔡子明医师嘅。好啦，时间咧接近12点，我哋开心日报要听日再见咯噃。好，好，同大家拜拜先。